為咗加速舊區重建，2025年施政報告提出放寬地積比率轉移機制。聽落好似好專業，但係其實概念好簡單，即係以借出樓面面積幫舊區重生。地積比率轉移係乜？地積比率就係一幅地上邊可以起幾多樓面面積嘅額度。地積比率轉移就係一幅地將佢用唔到嘅起樓額度借俾另一幅地用。送出地盤通常係一啲好難重建或者應該保留嘅地，例如想改造公園、社區設施嘅地皮，有歷史價值要保育嘅建築，周邊環境唔適合起高樓嘅老舊小區。接收地盤就多數係面積大、位置好、適合高密度發展嘅地皮。佢哋攞咗額度之後，就可以起比原本規定更高嘅樓。咁做有咩好處？第一，幫舊樓重建一啲細幅、好難獨立重建嘅老舊建築，可以透過賣額度揾到錢，增加重建嘅吸引力。而土地用得更好，將零散嘅起樓額度集中到適合高密度發展嘅大塊地皮上，效益更大。第三，改善社區環境，送出額度嘅地可以騰出嚟做綠化、廣場或者社區設施，令舊區環境更好。今次施政報告有幾個新重點，以前額度轉移多數限於同一個區，依家放寬到可以跨區，例如市區舊樓用唔到嘅額度，可以轉去北部都會區嘅新發展區用。政府會預留地俾市建局起新樓，將來重建時受影響嘅居民可以揀樓換樓，住得更安心。有7個急需重建嘅地區，政府會適度提高佢哋嘅地積比，仲可以將多出嚟嘅額度賣出去，或者抵扣其他開發項目嘅地價，俾多啲誘因去做重建。地積比率轉移就好似一個都市更新嘅催化劑，佢令冇辦法起樓嘅土地可以貢獻出權利，令合適起樓嘅土地可以起得更好，同時促成老建築保育、增加公共空間等等好處，係一個多贏嘅策略。記得 like 我哋條片，訂閱我哋美聯工商鋪 channel， 同埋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啦。